佢問嚟做咩啊？問乜嘢佢？佢話我哋有冇？佢問有冇人俾翻上次錄咗上次錄咗家字條男仔片有冇 send 翻俾我哋？同佢哋咩？我哋同家字打嗰場有冇 send 翻俾我哋？唔知咧，好似冇。有啊。咁我唔知佢係想問我哋攞定係話有冇？咁你咪再問。係咯，佢係唔係 send 咗俾我哋？你做咩唔去啊 Rachel？你讀緊啫。唔緊要㗎，你睇啫嘛條片。係咯。唔緊要㗎，我睇啫嘛。我哋似係咯。改個個星星。
我哋同佢嗰啲八字唔夾，八字唔夾。佢同我哋八字唔夾啦，好波好波，喂，冇人同你咁玩嘅。好煩啊！就波冇衝。算啦，佢係第一下攞波嘛，第一下攞波嘛，佢哋開心。